3分鐘帶你認識乘法。Hello， 大家好，我係 VIP Think 嘅 Cycle 老師。今日咧，我哋一齊嚟講講乘法。好啦，首先咧，我哋要知道乘法嘅意義係乜嘢，然後咧，我哋又要知幾時用乘法，最後咧，仲有啲乘法嘅注意事項要話俾大家知。好啦，咁啊，乘法其實咧，佢係從加法變嚟嘅。咁我哋喺做連加嘅過程當中咧，發現佢好麻煩，於是咧，我哋就引出咗用乘法過嚟求和啦。好，咁我哋一齊嚟睇睇呢一個問題哈。佢話呼嚕樹上面掛住呼嚕球，你會如何計算一共有幾多個呼嚕球咧？好，每棵樹上面都有5個精靈球係咪啊？好，如果要我哋計總數嘅話，咁我哋最常用嘅方法就係5加5加5加5，將佢哋加起身。好，咁4棵樹咧，我哋仲可以加喎。咁如果唔止4棵樹咧，係10棵樹咧，40棵樹咧，甚至400棵樹咧，當樹嘅數量非常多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覺得非常之麻煩啦，一直喺度寫。於是咧，我哋就引出咗乘法呢一種計算方法。我哋將重複出現嘅數字5寫喺前面，用一個符號將佢同次數連接，然後咧將次數寫喺後面，佢出現咗4次，我哋就將個4寫喺呢度。好，最後咧我哋就可以計算出結果啦。呢一個就係乘法算式哈。好，咁咧前面呢個數咧就叫做被乘數，重複出現嘅數叫做被乘數哈。好，中間呢一個符號叫做乘號，後邊呢個次數咧佢叫做乘數，代表出現嘅次數哈。最後呢個結果佢就係積。好，呢一個就係乘法算式每個部分嘅名。好啦，咁我哋到底幾時用乘法啊？就係當我哋有好多個數字要重複相加嗰陣，相同嘅數字要不斷咁樣加嗰陣，我哋就用乘法啦。好，咁仲有一個注意事項喎。咁5乘4，我哋可唔可以寫成4乘5啊？好，呢個係唔可以嘅喎，因為4乘5同5乘4表達嘅意思係有少少唔同嘅。好啦。重複出現嘅數字一定要寫喺5前面。如果你寫成4乘5嘅話，咁即係話重複出現嘅數字係4，咁好明顯係唔符合我哋呢一個情景嘅，所以大家要注意咯。好，呢個被乘數同埋乘數，佢哋交換咗之後嘅意思係唔同嘅。好啦，以上咧就係乘法嘅內容咯。唔知大家學識咗未咧？好，咁啊出個小練習考下大家啦，大家一齊去嘗試一下用加法算式同埋乘法算式應該點樣計算佢哋嘅總數。我係 VIP Think 嘅 Cycle 老師，關注我哋一齊嚟學習更多有趣嘅數學。